醃牛肉啊，你千祈唔好亂放調料啦，要記住呢個一放兩不放嘅秘訣。喺屋企咧都能夠炒得到鮮香嫩滑嘅牛肉，味道一啲都唔輸蝕出面嗰啲酒樓飯店噶，而且方法仲非常之簡單，哪怕你從來都冇落過廚房，都可以輕輕鬆鬆炒得到。小朋友特別之中意食，特別送飯嘅一個黑椒牛肉片。大家好啊，我係李老薇啊。從我爺爺嗰代開始咧，就係開大排檔噶啦，全靠街坊鄰舍嘅支持。我哋屋企後面有咗少少積蓄，就開咗而家嘅呢一間飯店。傳到我呢一代已經係第48年啦。呢個全靠咧我爺爺後生嘅時候落香港嗰邊同一位名廚學翻嚟嘅呢一道招牌法式黑椒牛肉。後面咧經過咗我爺爺20幾次嘅改良，終於就做出咗呢一道適合我哋呢一邊口味嘅鮮香嫩滑、好食唔辣，細蚊仔咧都特別中意食嘅一個黑椒牛肉。做法仲非常之簡單，想學嘅朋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大拇指收藏視頻，方便日後你要對住嚟做嗰陣都揾得到啊。首先咧，我哋要用呢一個牛脊肉牛脊肉咧佢比較嫩口，小朋友都比較中意食嘅。醃製呢一個黑椒牛肉，牛肉要逆住呢個紋路切成薄片。想要牛肉嫩滑好食，秘訣咧就係呢個黑椒醃料啦，好關鍵噶。用佢醃出嚟嘅牛肉鮮香嫩滑，我哋飯店咧都一直係用呢個醃料嘅。呢一個係我哋大廚配好嘅一個口味，其他任何嘅調味料都唔使再擺噶啦。俾啲食用油咁樣揦佢，揸佢。而家天口涼啦，可以常溫醃佢1個鐘。天氣熱嗰陣咧，就需要放去冰箱裏面醃佢2個鐘，更加之嫩滑好食嘅。呢度要注意啦，醃呢個黑椒牛肉嘅時候咧，可以切翻少少洋蔥落去一齊醃，會更加之鮮香好食嘅。洋蔥佢自帶甜味醃出嚟嘅黑椒牛肉，小朋友更加之中意食。但係醃黑椒牛肉，你千祈一定唔好放大蒜，大蒜會破壞黑椒原有嘅香味嘅。第二咧就係唔好放豉油過重嘅豉油味會令到炒出嚟嘅黑椒牛肉發苦發澀嘅。啲肉質都冇咁嫩滑噶啦。熱鑊凍油，放醃好嘅牛肉，大火炒到佢變色之後咧，攞出嚟備用。鑊裏面留少少底油，放啲洋蔥爆香佢，倒入牛肉同埋些少蔥段，大火求其再炒翻幾嘢就可以出鑊食得噶啦。鮮香嫩滑，味道一啲都唔輸蝕俾嗰啲西餐廳如果話你屋企裏面冇呢種秘製嘅黑椒醃料，出去買又驚買唔到一樣嘅，你可以直接點擊我左下角我個名嗰度嚟到我商品櫥窗就有啦。自己喺屋企做，小朋友食更加之放心安心趁住而家有活動，可以帶多幾包翻屋企。小朋友隨時想食啦，你咪隨時做俾佢食咯，方便又快捷，非常之好食，送飯嘅。